好啦，行過嚟呢一邊影下先，啲雕像啊，大笨鐘啦，金色嗰座就係晏啲先會去，因為咧阿仔話夜晚嗰度靚啲嘅，而家日頭過嚟望一望，暫時教堂嗰度又未夠鐘。咁呢個係邊個嚟㗎？曼德拉，曼德拉即係咩？曼德拉，哇，好靚喎，唔出嚟。呢個咧？呢個咧？呢個將軍咧？睇唔到喎，唔識。1788年。哇！即係咩？呢個咩將軍啊？冇寫嘅。未必將軍。哦。呢個咧？呢個都冇寫喎。有啊。佢個名。Beacons Right at the end of the street, you're right at the horses, which is a little bit quicker. Wow. 呢度咧，呢位女士咧，點讀啊？唔識。有冇人識啊？呢個咧？有國會喺度喎。係啊，太子會叫咩名啊嘅 ？Derby 啊！哇！你睇啲樹根，找到個地面，有十邊。呢位將軍呢？呢個唔係將軍啦，唔好話係將軍啦，呢個咩？點讀啊？唔識。喂，冇嘢啦，費事俾人笑咁樣講。咦？好啦，呢邊呢？呢個綠色嘅咧，有兩隻白鴿守護佢前後腳，好搞嘢。呢個點讀？哇！1870年，1950年，唔識讀，唔知咩人。唔知咩人，叫阿 Jam 啊？唔係喎，唔係 J 啊，IAM。哇，好靚！呢位咧，呢個 Churchill 啊，係啊，好巨人喎！佢係咩史蹟嘅人？二戰啊！好，睇下佢正面先。阿仔話呢個 Churchill 二戰時期㗎啦。紀念得嘅都係好人啊！喎，哈哈哈！好人影多正面先。好多人啊！復活節假期咧，加上又
即係唔好話淨係啲旅遊啦，即係世界各地啲人都會嚟觀光咯，旅遊啲建築物，呢個大笨鐘。好靚啊啲古蹟，綠油油嘅草。今日真係天氣好好，造就晒，仲要出汗添。我着件一件擋風，一件呢啲薄薄地嘅褸，都已經出汗。我唔知點解佢哋可以着羽絨。着灰圖加羽絨，我頂唔順，已經。即使話我嘅磅數唔係浪得虛名，真係好鬼暴亂。嘿嘿，你哋實會笑我肥婆。哎呀，呢度啲樹好得，我成日覺得佢好似咧，即係佢唔係用風，我係咪可能係咪嗰啲風咧，定係咩？哇！成日拗晒柴咁喎，你睇。晒柴呢棵唔係後邊嗰棵，可能睇得唔清楚。啲人咧喺晒草地度晒，好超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影住咁多先。